Hello，大家好嗱，好耐咧都冇同大家講係一啲節氣嘅更替而影響咗世界大事嗰啲。咁啊，因為咧今日就係2026年8月7號，而家晏晝5點幾㗎啦嚇。咁今晚咧19點44分就正式就轉為立秋嚇。咁因為尋日啊，我就因為推薦咗個行家，咁啊入電視台參加一啲比賽，咁啊就見到其中有個參賽者啦，咁啊講緊一啲嚟緊嘅立秋之後嘅經濟各樣，咁啊抽起條筋啦，咁我今日翻嚟，咁我又即刻去睇一睇，咁啊講一講嗱，咁好啦，呢個立秋咧咁就係呢幅圖片啦就丙午年丙申月癸丑日壬戌時咁亦都代表咗咧嗱，我簡單地講講啦咁年柱一啦就係代表咗成個世界啦，二國家啦三就自己嘅城市啦，四可以講下自己嘅咁我今日咧就淨係講下我哋自己嘅城市啦，香港啦，咁都講少少啦，世界國家嗰啲啦好啦，咁就立春嗰陣咧，因為都同其他 YouTuber 咁都拍過啲片，咁樣都講咗噶啦。咁仗就咁繼續打噶啦，因為丙午年呢個成個年都係丙午年啊嘛，咁火好大嘅，天干地支都係火。咁仗一路繼續打噶，就算呢場仗打完，都另一場仗都係繼續嘅，或者甚至乎有啲新嘅烽煙再起嘅咁第二條柱咧就係丙申啦，咁第二條柱就係講國家啦咁喺國與國之間咧咁就有機會嗰啲所謂領導人咧咁就會有啲更替嘅咁再大選或者點樣咁樣甚至乎有啲以往嘅領導人咧就係隕落啦，咁即係白事啦咁好啦，第三點啦第三點咧就係癸丑啦咁癸丑咧就係水嚟㗎天干係水，地支係土，咁入邊咧咁水同土之間咧咁要用金去通關嘅，咁金咧其實就係金融啦咁同時咧亦都衍生咗咧，因為水喺天干咧，咁就變咗地產一路係會慢慢衰退㗎啦，衰落㗎啦。咁上半年咧係因為咧我睇翻因為係嗰個立春天干係土立夏天干都係土，咁所以咧有啲虛火咁先前我喺一啲片嗰度都有講咗㗎啦，都係有啲虛火嘅年頭嘅時候，咁咧年中咧立秋至年尾咧，其實都係土係弱㗎啦，咁所以地產係會應聲係回落嘅咁就衍生咗咧就係水係物流啦咁物流帶動經濟啦，咁係會有啲催升咗嘅咁係會有啲吹動咗會喐翻一啲我哋嘅經濟嗰方面嘅嘢會好翻少少，咁會帶動一啲物流咁唔好話聽見皇崗通關走晒啲人上大陸，咁其實相對啫，咁佢哋亦都係容易咗落嚟啦咁會帶動到一啲經濟嘅。不過我哋要留意翻一啲水災咁就亦都要有一個大嘅變動喺嚟緊呢個秋季呢3個月裏邊嘅，甚至乎去到年尾嘅咁就係留意其實物流緊股經濟大轉變一個大嘅轉變咁我留翻少少嘢啦咁變好變壞，咁大家心裏有數啦。咁其實係一個大嘅轉變，會影響到我哋咧日後點樣去使錢嘅。咁
咁樣我之前都有講㗎啦。咁其實幾年前我喺 YouTube 入邊都講咗幾樣嘢，都係都應驗咗㗎嚇。咁就係其中係金價升啦，樓價跌啦嚇。咁就會有打仗啦。咁嚇嗰陣時呢幾樣嘢都係未發生嘅嚇。咁就講緊嗰陣時喺高峰期嘅樓價，我係預測係跌30%啦嚇。咁仲有就係我哋嘅脫歐啊，經濟嘅脫歐啊，脫歐係講緊一啲聯繫匯率嘅脫歐。咁嗰陣時啲人都話我傻㗎啊，咁但係咧嚟緊越嚟越貼近㗎啦。咁有關方面係唔會預告俾你聽㗎，係唔會嘅，絕對話直頭否認添嘅。咁但係我哋喺術數度講係絕對嚟緊有個咁嘅機會喺度嚇。咁就當然啦，我都希望自己係計錯嘅嚇，因為呢個陣痛都幾大嘅。咁嚇，咁當然啦，就始終都係要做㗎啦呢樣嘢，但係就個陣痛就睇下幾時發生啦。咁就而個機會率係都幾接近我而家講嘅呢啲時段嘅。咁所以就大家拭目以待。3、2、1。